家好，又係咩嘅姨姨啊！好耐咩嘅姨都冇拍片啊！今日咧我就係整一道嘅下午茶俾媽咪食嘅啦，啲太太就好中意嘅。咁呢一味咧就叫做溏心南瓜餅，同我上次拍嗰條片咧就係原味南瓜餅咧有少少唔同嘅。咁溏心南瓜餅咧就係超級好食，我啲客咧就食到咧絕讚口絕啊！咁咧就話超級好味啦，係啦。咁好啦，首先咧我咧就準備咗嘅南瓜，咁咧我啱啱就切開咗嘅。咁咧呢個就係我喺街市買咧就1/4塊，咁係大陸南瓜嚟嘅。你見到佢嗰個咧色澤係咪好黃好熟啊？咁你揀呢啲南瓜咧就唔係青綠色咧。就呢個好黃咧，就應該好甜噶啦。你已經夠水分啦、糖分啦。咁有時喎，你又睇個時令喎。有時咧，好似春天，有時咧，或者就未必有咁熟嘅南瓜啦。咁就如果你覺得唔係嘅話，你都可以選擇日本南瓜。如果冇呢隻南瓜，咁啊當然呢個南瓜都其實經濟嘅，都好甜嘅。咁所以做南瓜餅係都唔錯嘅首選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就將佢頭先cut 好咗一半啦，係啦，因為一個咧都用唔晒，除非你好多人食咧，咁先可以用一個1/4。咁我仲有1/4，就仲有一半啦。咁咧我就頭先咧就用呢個羹咧，就將啲囊咧就刮咗噶啦，係啦，刮乾淨之後，咁就我就揾水沖一沖佢先，係啦。我咧就比較先選擇頭先用嘅。如果呢個味咧，到時候咧，你可以配其他做其他餸都得。好啦，咁我哋洗咗之後咧，咁我就會攞個廚房紙啦，將佢抹翻乾佢，係啦，抹翻乾。咁我哋咧要點樣去切咧？咁我哋可能切一細件咁樣切啦。咁有啲刨都得嘅。因為刨有時睇你屋企嗰把刨刀啦，夠唔夠利？因為呢個南瓜啲皮好硬嘅，所以咧我就會切一嚿嚿咁啊，然之後咁樣就會去咗啲皮先嘅。係啊，要切深少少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呢啲咧就到時蒸出嚟就會有條根喺度啦，所以你要切深啲，切到佢係冇多條根嘅。咁你蒸出嚟就會好靚。見到我係切到冇咗條根。好啦，嗱我就刨晒啲切晒啲皮，咁我哋咧就會係啦，將佢切一片片啦。切一片片咧，蒸嗰時咧就會快啲咯。咁又唔好切咁厚身，一片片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咧就切好咗，咁就擺一個嘅不鏽鋼碟啦，係啦，跟住就放去蒸。OK啦，嗱，我咧就切好咗啦，咁咧呢度都水滾咯，咁我就放落去蒸15分鐘啦，咁就 OK 嘅，夠鐘啦。15分鐘，睇下，哇！蒸得好靚啦，熱得滯喎，我哋唔好去處理先等佢攤凍咗先。嗱，啲南瓜攤凍咗啦，咁樣凍咗咧，我就會將呢啲水咧就避出嚟嘅，啲南瓜水避出嚟啦。咁因為水太多，到時你粉會要更加多啦。因為蒸嗰時會出水嘛。好啦，避咗咧，因為太熱你會辣親手，所以攤凍少少。咁咧，所以你就將啲南瓜你睇，我係咁以係啦攪下佢已經都係爛晒㗎啦。我亦要整個南瓜嚟嘅喺呢度。咁咧，我咧就買呢隻糯米粉咯，係
係泰國嘅三象牌啦，係啦水母。咁我之前上次有剩啦，所以咧我就用埋佢啦，唔好嘥啦。咁咧首先我哋就咁，暫時未有份量，即係倒落去撈咗先。咁咧我哋可以先用筷子攪下佢先啦，係啦。嗱，你見咗攪住佢嗰陣時咧，都係仲係粉係唔夠。嗱，你見我咧好黐手啦，咁所以粉都係唔夠，所以咧我哋會逐量少少咁樣再溝。因為頭先好黐手啊。嗱，好似猜到呢啲咁樣就靚啦，好軟熟啦，又唔會太硬啦。咁咧，我就會拎上嚟，猜到每一個咧，整一條咁樣。猜咗佢4條咁樣，就擺喺呢度啦。好啦，我哋會喺呢度咧，跟住咧係調咩啦？去調啲糯米粉，調個糖心先。好啦，跟住我會調呢個太古紅糖咯，真係紅糖咯，1歲嘅。我就會喺呢度溝落去，調一個糖心啊，我哋去再加多少少。因為隨意嘅，如果你想甜啲，咪再甜啲；如果你唔係咁食咁甜，咪可以少啲糖都得嘅。OK 啦，咁你而家調好咗咧，我哋就開始做啦。咁我哋唔好太大咯，我諗差唔多啦，上下又厚少少，又唔好太薄啊，厚少少咧，佢會咬嗰時咧有少少嚼口啊，厚身啲。口感會好啲咯，跟住我哋會喺呢度攞一羹，或者多啲都得，跟住包起佢，咁啊整成 OK 啦，咁樣咯，整咗個俾你哋睇下先，一樣。如果多得滯，你可以搣少啲麵團啦。呢個包記住要小心啲喎，唔係你包咧唔好會流出嚟嘅喎，所以咧唔好咁大力，輕輕將佢壓埋，到時一煎嗰陣時咧，佢就會係啦變咗形啦。好啦，整完啦，叉完啦，咁咧我哋就開始去煎啦。好，首先放少少油去啦。如果係煎南瓜餅咧，最好咧係平底鑊。呢個咧都唔係平底，不過有少少都 OK 嘅。如果平底咧，就會煎出嚟靚啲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咧就會攞呢個咧放落去，記緊咧火係細啲喎，唔好咁大火先，咪驚你燶。
我哋呢個鑊唔係好大啦，咁我哋就煎5個先啦，因為呢個有10個。係啦，我哋5個係一底啦。可以將佢微壓平少少啦。咁啊要睇住喎，唔可以行開喎，因為咧好快燶㗎。如果你行開嘅話，我哋可以見唔見得開始反啊？如果唔反咧，好快又嗰邊好燶啊嘛。少少壓扁少少咯。煎到咧靚地，我哋去喐下佢先，係有翻上下公底喎，再煎咗少少，咁咧你要撳佢，如果佢咧撳咗佢嗰個咧，佢係浮起咧、漲起咧，咁就代表熟啦，即係而家仲未熟一透裏邊。係啦，嗱差唔多啦，見唔見得？佢即刻彈起啦，咁啊就差唔多噶啦。哇，好金黃啊！好，上碟。搞掂。呢一個咧就係溏心南瓜餅完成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咧就再整一個另外個款式。如果你喜歡食芝麻嘅，就芝麻溏心南瓜餅。咁咧，你咧就可以將佢壓平少少嘅，係啦。跟住咧咁樣去。咁咧又係加少少嘅油，飲翻芝麻落去。唔係好夠，可以加多啲，唔好加得太多，加太多咧又驚多得滯浪費。咁啊有2個味道食法啦，即係話芝麻溏心南瓜餅，另外一個就係溏心南瓜餅。可以自己中意話就可以喺屋企整下啦。有時整呢個下午茶，食完之後個人啊都心情靚好多嘅。我啲客哇一推介我個評估信啊，啲客都話一定要試下 Maggie 嘅南瓜餅啊。所以咧學就唔難嘅。哇！兩邊都煎到佢金黃色啦，好靚啊！咁我哋又一樣啦，撳下佢有冇漲起啦？嗱，未有漲起咧，即係中間仲有少少個底味熟。哇，幾靚！你聽下啲聲，幾脆。呢啲係外脆內軟，正。我哋又壓下佢啊，
差唔多啦，我諗煎到1分鐘左右。好，上碟，兩個顏色。好啦，嗱，溏心南瓜餅出爐啦 ，Maggie 整嘅，係咪好正？2隻顏色，芝麻同埋溏心。好啦，而家咧就揾阿太太嚟試啦。太太想試邊隻味先？芝麻定係原味啊？原好。見唔見到？正唔正啊？好啦，媽咪試下先。哇！好食。係咪好正咧？阿太太。係啊。啊，咁啊，呢個我試下先。哇！哇！外好脆，裏邊好軟，仲有個甜咧，啱啱好，唔係好甜，好夾。啊，記得照住 Maggie 依份方去做，絕對冇難度嘅。記得訂閱 Maggie channel 啦，我日後有時間我再拍多啲片㗎啦。拜拜。